我哋嚟到白天鵝彩翼酒店啊，呢個就酒店大堂啦。咁啊 room tour 下先，幾靚仔，江景 view 喎。睇下有咩正嘢食先。豬紅湯，呢個就手板咁大嘅蛋散，同埋識食趁新鮮嘅蝦餃。飛揚大髀覺得好香，好香口嘅喎。卡知道今日帶我哋去邊度威啊？我哋去南海嘅白天鵝出發。好 ，Go Go Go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到咗我哋自由行樂嘅時間啦。今集我哋就嚟白天鵝酒店探店，咁但係就唔係廣州白鵝潭嗰個白天鵝，而係白天鵝旗下嘅南海白天鵝彩翼酒店。今次嘅行程除咗個自助晚餐之外呢，就仲有包括係住一晚酒店啦，同埋就嘆埋佢個自助早餐嘅，睇下整體個感受體驗如何先。Go Go Go！ 我哋話咁快就嚟到白天鵝南海彩翼酒店啦。咁呢間酒店呢，就係標準嘅5星級酒店嚟嘅。咁佢係喺2022年落成啦，咁啊相當之新淨啦。我哋見到個裝修佢都係比較現代化嘅裝修啦。咁個大堂啊，相當之光猛乾淨，望落同埋個整體個一致性呢，都係好舒服。咁啊，全部都係石啦。呢度有個明堂添，前台呢個景觀呢，就係呼應翻總店啦，故鄉水個造型。咁啊，應該望落就比較有親切感啦。若果去過白天鵝總店嘅朋友就 OK。咁啊，呢度係走廊嘅房間啦。呢間唔係。今次呢個就係1310房。咁我哋又 room tour 先，睇下個酒店間房嘅環境如何。嗱，入到嚟房間啦，我比較中意佢個地氈呢個花紋啊，個顏色就相當之靚仔。咁呢度就有歡迎水果啦。電視機就係55寸嘅 LED 電視啦，咁啊相當之靚仔啊！嗱，呢度就有個江景嘅 view 啦，見到下邊仲有個泳池添，咁啊整體環境佈局都幾好。咁呢邊茶啊、咖啡啊、水杯啊，一應俱全啊！洗手間啊，乾濕分離啊！咁同埋全部都係石嘅裝修嚟嘅，整體嘅設施都幾齊全下。淋浴間呢度亦都係好闊落嘅地方。咁呢間房應該係會有70-80平方左右啦，個面積，咁啊相當寬鬆啦。而家呢間就係雙床房啦，我哋咁一張床就係135嘅闊度嘅，咁可以講係夠晒闊落噶啦。嗱，呢個冰箱嘅飲料亦都係附送嘅，有2支沙士啦，同埋呢個樂事薯片咧。OK 啦，咁間房就睇得差唔多啦。我哋中午就要去揾嘢食先。咁我哋又搜咗下附近，就揾到一間酒樓，就諗住去飲茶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準備出發啦。
夠晒墟冚呢間酒樓，應該係附近最大一間酒樓。中午啊嚟咗附近呢間叫和裕金宴，一入到嚟啊有啲海鮮池，咁啊基本上我哋諗住中午飲茶食啲嘢，咁但係見到咧都好似樣樣都可以喎。呢度有個睇下有咩食蝦餃王啊！然後我哋就點咗個次次嚟飲茶，點個鳳爪嘅。最過癮啊！有個機器人送餐嗰個過癮啦，招牌神灣菠蘿包、黑松露、小籠包，樣樣都好似好正咁啊！聽個名就好啦，咁啊點完飲茶，我哋就等食啦。唔該落單。攞咗去啦。嗱，呢個豬紅嚟啦，豬紅湯。坐低，唔係因為豬紅係食得出嘅好新鮮，幾好。有以前一種豬紅味啊。有個薑蓉喺度，喺度睇個蛋散，長我隻手掌啊，好勁！鳳爪我哋嘅小弟仔最中意，呢個都好大隻。啲蛋散好食啊！你冇睇佢咁樣樣好脆啊！鳳爪仲熱過聽講。呢間和宜金宴出品唔錯啊，好唔錯我哋。收幫你買下先，都攞埋嗰個。無心插柳，時間關係，我哋即刻開，識食趁新鮮。睇落啲皮都幾薄喎，睇下嚼落得唔得先？爆汁嘅，哇！皮都幾薄，不過就塊皮甩晒。有啱嘅蝦嘛，好襟啲。做咩嘢？蝦餃可以。啲炒餸我食品都唔差喎，睇呢啲人喺度出食。整體都 OK 喎，呢間嘢，係咪啊？幾醒目。呢個三拼。 4拼啊！有冇辣椒醬啊？ 3拼。3拼。好佢啊！芋頭糕、蘿蔔糕同埋呢個馬蹄糕3拼。準備食啊？未停過啊！邊個好食？食啊！哇，好香口嘅喎！唔記得你入得好辛苦啦。喂，你見下，正啊真係，麻麻地喎。香啊，好香啊！新興姑娘炒米粉啊，樓下子藥禮啊，最巴閉喎！睇下呢度得唔得先？還可以啊！哇！呢個蛇幾好喎！好清喎，你試下。唔係攞多個俾阿細佬。瘦肉水湯睇下啊！小先鋒個湯得唔得？係啊，好如果一大睇落咁清都覺得靚仔。真係好靚，真係好靚。總體嚟講，今日呢間酒樓真係唔錯，但係其實都冇乜選擇，因為咧揀份啊！飲茶嘅地方好少，好似真係得1、2間。俾啲水你飲咩？咁呢間咧就係睇相就似酒樓，嗱呢度都係明檔啊，睇到師傅喺度整嘢，咁啊望落嗰啲腸粉啊，嗰啲都係即整嘅喎，呢邊係蒸嘅。有大都唔會飲得。哇！我哋又 encore 多個湯，湯清味濃啊！我哋之前好啦，咁我哋又食飽飽，就返酒店先。啊，原先諗住輕輕食下，點知都係忍唔住，又食得比較飽啲。咁啊，今晚自助餐睇下有咩食啦。仲諗住留肚啊，點知都仲係食得飽添。翻去先啦。嗱，而家呢間叫做
白天鵝彩翼酒店就喺呢個位置，喺個山卡拉樓盤入邊，都幾偏。出邊就係田嚟嘅，你話？後邊有田，前邊就一條嘢嚟嘅酒店都有得充電。咁啊，4個位，但係因為可能個價錢比較貴啲咧，就冇咩人租。1.4毫4全天，咁啊有得充好過冇啦。OK 啦，咁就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。咁如果想留意下今晚自助餐多唔多嘢食嘅話呢，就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咯，睇下一集咯。好多謝晒大家支持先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